安特衛普，安特衛普，係啦呢個火車我站，哋嚟到我哋嚟到歐洲我哋歐洲最靚嘅最靚嘅呢個火車站。火車站尾樓的車出嚟上邊度。呢個就係傳說中最靚嘅火車站啦。我哋而家行到去呢個 Pop Station 啦，咁同呢一個 Central 都好近嘅啫，因為係我哋安德衛普嘅第一個景點。我哋入去啦，入邊有好多嘢玩㗎，唔知適唔適合我玩呢？應該適合細路玩。我哋入去啦。我喺碰碰車玩啊！夠膽玩啦！係細佬唔夠膽玩咯，真係好冇膽。其實快唔快嘅？而家好暈，佢一踩咧就踩得好高。但而家係唔驚高，係驚暈。呢一層好卡通 feel 啊，有藍色。而家見到聖誕老人準備同佢影相啊！What is your name? I'm Anson. Are we going to take a picture with Santa Claus? Okay. 我0分啊，都喐唔到啊！過嚟啊，細佬。頭先係我都完全喐唔到啊！想自己坐啊！我哋而家呢個好似係玩嗰啲屋啊，即係扮入去，你跑得鬼嘅意思。我哋咪都可以入去嘅，可以入去嘅。試下，快啊！Dancing。識喐嘅，哦，識喐嘅，哦，識喐嘅，哦，識喐嘅，好逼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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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咦 ，hello，hello， 咁大下，好大下。耶！呢度係安德衛普嘅街啊！呢條街咧，嗰啲樹度佢咧整一啲燈喺度，好有聖誕氣氛。
呢個係人嚟嘅，原來我哋見到有一個石像啦，以為佢係石像，點知原來係人嚟嘅。個鐘係咁當當聲啊！唔知係咪因為今日係博聖地啊？我行下見到有個溜冰場啊，係真係有冰啊，跟住啲人喺度溜咯，跟住我見到好似個個都需要溜冰。之後就係安特衛普嘅市中心啊！個聖誕樹好高啊，覺得靚啲啊呢個。呢度有個景點係一個 BB 攤住喺地下，冚住張被，咁喺度瞓覺。好大嚿。冇俾阿爸冇俾吸啊！兩個都喺度瞓覺。Pop Station 真係好適合小朋友玩㗎。我哋見，拜拜。拜。係咯，同一樣高。You hear my heart, it's the very last day. 驚啊嚇！好似食唔到啊！有 waffle 真係好好食啊，因為好出名啦，同埋雪糕都好出名。佢但呢個雪糕真係好好食咯。9 2 3 2 1